擔當的主角，尋覓過，疑惑是太多，給謊言裝飾多好看，如幻覺，誰像被騙魔，線索如天網蓋塵灰淹沒，得知離開消失感覺，留下愛。遺憾亦太多，分開時一聲不枉過，誰遠方懷念着最初，發覺時分秒暗藏背後多。如若再觸碰之後，一切掠過，留着千絲的思緒片段零落，原貌仿似這樣蒸發味道。之後清理罪過，留下足跡給追溯記錄量度，無論一再怎樣遮蓋視覺，逃避不出鑑定結果，無錯。我求下你啊！唔好煩啊！哎呀！你想去死嘛？我就動咗口。請你我幫手啊！快救我啊！最緊要福大命大，全家人都平安無事。冇飲咁多咖啡啊，冇益噶。冇飲好耐啦，而家飲熱朱古力。隱約是你心跳麼？相愛後要怎結果？你別匆匆留下我，眼淚抹掉我感覺，想去問你的太多，心裏問你聽到麼？你別真的忘掉我。昨日若逝與經過，願一生中有你，無奈分開後會真係未走啊？點啊？嚟揾阿 Bell 啊？頭先我落見到佢恰咗咗喎。我知，我啱啱先睇完佢。頭先本來咧諗住落揾佢傾埋啲嘢嘅，點知見佢恰咗咗，我都唔敢嘈醒佢。不過你放心，我已經幫佢揾件褸冚住咗，唔會冷親。我都估到係你幫佢冚噶啦。我喺走廊度見到你啊。其實呢輪咧，佢為咗佢阿爸同阿 Ben 嘅事受咗好大壓力。呢輪佢真係好辛苦。好彩咋 ，Uncle 佢哋終於都冇事。哇係喎，阿 Bell 救 Auntie 嗰陣時咧拉傷咗肌肉嘅喎，我頭先都冇機會睇佢傷成點添。唔使擔心，呢啲輕傷嚟嘅啫。人嘅手臂同膊頭有14組肌肉，佢只係拉傷咗其中1組二頭肌。只要多啲休息，做下物理治療就唔會有事。你呢個做男朋友嘅咧，最緊要就抽多啲時間陪下佢，同埋唔好俾佢拎重嘢做住阿4先。冇問題，我都諗住留喺度等佢醒翻，然後做柴可夫司機送佢翻去噶啦。好啦，咁我執埋啲嘢走啦。喂，你走啊？嗯。唔好啦。留低陪我傾下偈啦！我一條喺度好鬼悶噶。我留喺度陪你啊，問題唔大。但係咁喎，我覺得你應該陪我一齊度下橋先得。好。唔該。喂，你個胃未好翻，仲飲咖啡好傷㗎喎。呢個時候一杯熱嘅朱古力啦，就最啱你。見你瞓咗，唔想驚動你。不過你醒翻咧，記得要驚動我。
Ivan。喂，Ivan。點啊？醒啦？ Sorry 啊，我瞓到有人嚟過都唔知添。唔緊要，痛唔痛啊？同你食嘢？唔使啦，都咁夜咯，要你特登騰過嚟。一層喺我幾遠啫？乜你仲未走咩？未啊，我諗住等你醒翻，同你一齊走噶嘛。我而家喺 Sam 度啊。點啊？痛唔痛我啊？食嘢啊？好啊，你等我洗個面啦，跟住行得噶啦。我落嚟揾你，拜拜。拜。喂，食咩啊？有咩 idea 啊？我唔去啦。你唔使怕做電燈膽喎。情到濃時嘅時候，你連大光燈都唔怕添啦。我啱啱度到條橋，難得橋神到，千祈唔好騷擾我。你唔使覺得唔好意思嘅，因為我已經預咗你係打完齋唔愛和尚。喂，我從來都冇當佢哋和尚喎。不過事關你哋出咗家嘅話咧，我邊度揾翻個好兄弟啊？快啲行啦！哦，行噶咯喎，行啦，唔好後悔啊！係咁啦，係，拜拜。點啊？想食咩？都好似冇乜胃口咁，都唔知食乜好。咁我幫你揸住嘢啊！好啊。唔該。係兩位食啲咩要一碗豬潤粥，啲豬潤咧要熟啲嘅，再嚟一碟油菜，要走油。做咩啊？冇啊，同你一齊食嘢一定好放心啫嘛，就唔會變大肥婆啦。不如叫多碗淨水餃啊！好啊，你想食啊？你中意食啊嘛，唔係淨係睇住我食啊，睇 show 啊？咁可以叫啲你想食嘅嘢，我陪你一齊食噶嘛。你唔好咁縱我喎，會縱壞㗎。最好咧，你就成世都俾我縱。嚟啦！聞到啲粥香先知，原來個肚打緊鼓喎。點解攞咗隻碗嘅？啲粥咁熱啊，咁我滗開佢，咪可以快啲攤凍，咁你咪可以快啲食咯。好細心咧。你聽日真係出得院啊？係啊，醫生話只要我定時翻嚟洗傷口，check 住埋口嘅情況，咁就冇問題㗎啦。咁就好啦，翻屋企唞啊，點都好過瞓醫院啊！我喺度瞓到嘔晒，都希望可以早啲出院啊！咪咁心急啦，問咗醫生先好。梗係啦，咁辛苦先執翻條命，點會亂嚟啊？我哋真係要擇個日子一齊去還神，答謝神恩啊！今次我大步攬過，其實仲有一個人要多謝㗎。阿桃。嚟咗啊！入嚟啊！我煲咗啲湯俾你。馬生夠鐘做檢查啦。爹哋啊，我推佢出去啦。好啊，坐陣啦，我快翻嚟。呢隻腳好啲咯好翻好多啦，唔使敷藥。我今日咧煲咗啲豬展雞腳湯啊，個壺好大，可以有幾碗嘅。不如你飲一碗啦。我買咗啲鎮痛膏啊，對筋骨傷患咧好有用嘅。不過如果你唔啱用嘅，由佢咯。咁都可以試下嘅。等阿桃好翻出院，一齊食餐飯。好啊，好啊。
好啦好啦，醫院啲飯餸啊食到我口淡淡，終於都有餐好食噶啦！我等呢一日真係等到頸都長。你隻手有翻啲啊？做咗一排物理治療，好好多啦。你咧，醫生有冇話幾時可以安隻人造手指啊？完全埋晒口，用得翻力，起碼要1個月啊！1個月咪1個月咯，最緊要聽醫生話，唔好心急啊！今次大家都冇事啊，真係還得神我啊！啊，你煲嗰啲雞腳湯咧，味道都唔錯。你又試下呢度嘅大廚煲嘅原體花膠煲豬展，睇下得唔得？阿 Ben 請得翻嚟嘅大廚咧，一定冇問題嘅。好味啊！呢個湯咧唔止補腳啊，對筋骨都好好嘅。以形補形啊！咁我要飲多碗啊！今次有名翻嚟，真係多謝阿 Bell 你啊！啊，冇啲規矩，一家人同台食飯，叫人都叫錯晒嘅。咪係，應該叫家姐啊嘛。馬生，原體花膠煲豬展，各位請慢用啦。唔該。爹哋，我知你中意食原體嘅，不過呢原體咧係俾家姐食㗎。你有冇食啊？你俾我都唔食啊！爹哋咁嘅年紀，我都想身體健康、長命百歲，睇住一家人平平安安㗎。你遲下60歲大壽啊！我睇咧都要擺翻餐壽酒沖喜下。你話點就點咯。爸，你想要咩生日禮物啊？我啊，我最想嘅就係影翻張全家福咯。得，等我安排啦。細媽，禮拜日你咪得閒㗎？我得㗎，我得㗎。你得啫，唔知 Andy Wong 得唔得嘛？佢嗰間影樓啊，好難 book 㗎。阿 Ben 啊，你預早安排下啦。收到，冇問題。7樓先有爆價，而家追緊拆樓梯啊！出事單位出嚟。今年咧新正頭嗰陣咧，我已經提過佢，你今年係犯太歲啊，去拜下咧，佢又唔聽。我自己好彩係求到1道平安符啊！我係問你有冇見到個賊人個樣？喂，阿 Sir，你究竟有冇聽我講嘢㗎？我正先咪話俾你聽，我坐啲上7樓嗰陣時見唔到人嘅，咁我咪就落樓梯咯。我一路巡到5樓嗰時，見到阿琪已經成身血咪攤咗喺個咪走廊嗰度咯。先生，咩事？阿福啊！喂，阿 Sir，我哋啲伙計嚟嘅，自己人嚟㗎。入去，唔該。阿福啊，阿琪出咗事入咗院咩？你今日翻夜班嚟算好彩咯。有冇家人食咩㗎？你識唔識㗎？做咩6點零鐘嗰陣，有冇聽到走廊有聲？我聽緊 HiFi 點聽到出邊有聲啊？咁有啲咩人喺呢度住㗎？唔知啊，我都係啱啱搬嚟㗎咋，見佢有男有女出入咯。咩得媽？點環境啊？爆竊兼嚴重傷人。根據樓下管理員福伯嘅口供，佢話呢座大廈有2條樓梯，一條就係通去大堂嘅，一條就係通出後街。6點鐘左右，管理員阿奇叔就巡樓，巡到7樓嘅時候就 call 翻落去，話見到有人喺後樓梯逃走，同時見到 C 座嘅大門俾人撬開咗。奇叔啊即刻去追，福伯趕到上嚟嘅時候，喺5樓就發現奇叔俾人剝穿咗個頭，重傷昏迷。我哋已經送咗去醫院 ，Dr. Cool follow 緊。我去後樓梯嗰度睇下，我會 call 阿江仔過嚟幫手。Josie， 你同 Ivan 去後樓梯搜證。Yes, madam。我哋喺15分鐘之前已經趕到嚟，初步懷疑係俾人入屋爆竊。鑑證科嘅同事已經喺入邊做緊嘢。呢度表面上睇起上嚟係有人撬門入屋，但係咁樣撬法咧，就只係可以撬埋個門框同埋隻門，個時膽一啲都冇破壞到，冇可能撬得開把鎖。咁即係有人用鎖匙開咗道門，但又扮撬門混淆視線。冇錯。登記屋主係個女人，
但係我哋仲未揾到佢。管業處啲人已經幫手揾緊嘅，我哋亦都問過佢哋嘅鄰居，但係竟然冇人知道呢個女人係個咩人。睇嚟佢哋嘅睦鄰關係都麻麻地。call 白車。唔該，謝謝，讓開先，讓開先。哎呀，佢咪住7樓嗰個細佬，聽講話佢個衰老母啊，成日都唔理佢㗎。好在啊，樓上個譚師奶又幫手湊添咋。哎呀，得個幾歲人仔，真係陰公啊！係咯，都唔知點樣做人阿媽㗎真係。你同嗰個小朋友屋企人好熟㗎，有冇啲資料可以提供俾我？唔該晒咁多位，如果有需要嘅，可能會再請你哋翻警署攞份詳細啲嘅口供。哦，唔該你，唔該你。你啊！你搞咁多嘢做乜嘢？夜媽媽仲要我撲翻份你？咁你係經理㗎嘛？唔揾你揾邊個啊？嗰啲差人一嚟到問我哋啊邊個負責人，咁梗係揾你啦，唔通揾我啊？你喺度梗係你負責啦！你冇搞錯啊！仲有啊，阿琪 call 你嗰陣時，佢話喺後樓梯，你搭咗上去，你傻咗咩啊？你講嘢啊？你要我行樓梯上去？我幾十歲人啦，行到上去又掹到瞓啦。仲有啊，若果我行樓梯上去嘅，佢係搭啲落嚟嘅，到時你又賴我咯喎，家陣走咗個賊，你係咪想入我數先？唔好嘈啦！啊，你真係你平時又唔見到你咁好中氣喎！你 call 咗張小姐未啊 ？call 就 call 咗啦，不過運頭都未見佢。call 多次啦，係。教嚇，你翻人啊？唔係，翻嘢。煮到好啊，仲唔換衫？你飯未食啊？真係想點啊？喂，做嘢啦，仲企喺度。嚇！都一個二個都係咁嘅喂。個細路送我入醫院啊！添 Sir 今次好彩多得你，你點知啊？衣櫃入邊有個細路喺度嘅？係環境證據話俾我知，你出嚟。咩得嗎？你睇下，成個廳都係小朋友玩具、卡通背囊啦，仲有呢幅相，淨係呢幾樣嘢已經話咗俾我聽，呢一間屋係有小朋友喺度住嘅。仲有台面上面同埋呢支咳藥水嘅樽口都有餅乾水黐住，咁就話咗俾我聽，係有人食完餅乾先至飲呢樽咳藥水。嗱，呢隻成人咳藥水嚟嘅，大人飲當然冇問題啦。但係雪櫃門上面嘅餅乾碎就話咗俾我知，飲咳藥水嘅人係要擔凳仔先至夠高開雪櫃門嘅小朋友，咁就好危險啦。咩咁啊？你睇下，成人咳藥水可待因嘅成分係10至20個毫克，而小朋友嘅就唔可以超過2至5個毫克，否則呢個小朋友就會頭暈、嘔吐、心跳同呼吸減慢，更嚴重嘅就係抽筋同埋休克。咁之後你就見到地上面嘅拖鞋水印，跟住就衝咗入房。冇錯，我見到衣櫃前面有一隻小朋友拖鞋，我就估計個小朋友匿咗喺入邊。咁點解佢無端端入衣櫃度？咩嚟？呢位張小姐係呢間屋嘅戶主。冇啦冇啦！嗰3000蚊嘅100蚊紙啊！小姐，啲嘢唔掂得㗎。隻金撈都冇埋。張小姐，我哋啲伙計喺度搜集緊證據，麻煩你跟我出嚟。張小姐，想問一問你呢個係咪你個仔啊？係啊。但係你入咗屋咁耐，完全冇問起你個仔喺邊。我個仔暈咗，入咗醫院啊嘛。頭先樓下嘅莫經理講咗俾我聽啊，我知道㗎啦。
咁你又知唔知單獨留個小朋友喺屋企？而家個食錯藥出咗事，我哋可以告你疏忽照顧㗎。我點知咁多啫？我出門口嗰陣時佢瞓緊覺㗎嘛。你拉佢啦！你個死婆又賴低個仔喺屋企係嘛？梗係掛住夜灣仔唔湊仔啦！拉佢啱㗎啦！你講咩而家 Madam， 呢個何生，佢係小朋友梁仔個爸爸。佢係咪你老公啊？唔好亂講啊！我哋離咗婚㗎，冇啦冇論㗎。Madam啊，我仔究竟發生咩事啊？我哋懷疑佢錯誤服食咗大人嘅咳藥水。頭先喺衣櫃入邊揾到佢嘅時候已經昏迷咗，但我哋諗極都諗唔明點解佢要匿喺個衣櫃入邊。係咪你個衰婆？又點啊你？喂，一定係你個衰婆啊！上次係梁仔打爛你啲嘢，你就打到佢揾定你，你係咪老母嚟㗎？你唔好亂講啊！我今日喐都冇喐過佢啊！嘈夠未啊你哋？會唔會梁仔今次又係打爛咗嘢？咁啱聽到門聲，佢以為媽咪翻嚟，驚又俾人打，所以驚起上嚟就匿咗入個衣櫃度。唔係你成日打個仔啊，佢點會匿入衣櫃啊？你不嬲都唔理我哋兩仔乸㗎，你上嚟做咩啫？我上嚟啊，問你攞翻偷我嗰隻金撈啊！咩啊？咩金撈啊？我唔知你講乜。頭先你明明話連隻金撈都冇埋㗎喎。真係你個衰婆偷！算啦，我而家唔見咗嗰啲錢，我唔追究啦。而家呢單係嚴重傷人案，唔係話你唔追究就唔追究。如果管理員阿奇叔有啲咩事嘅話，呢個竊匪隨時會係殺人兇手。殺人兇手？何生，點解你會帶住啲鐵筆喺身嘅？我做三行㗎嘛。肯定你啲衰佬啊，攞埋呢啲咁嘅嘢叫我到門偷嘢。你冇亂講嘢！喂，偷嘢！你偷我隻錶啊！何生，有啲資料我同你登記下嘅，麻煩你跟我出去。你冇喺度亂講嘢啊！張小姐，請問聲，廁所瓷盤嗰兜水係咪你擺喺度㗎？咩兜水啊？我出門口嗰時得個兜喺度，肯定係梁仔玩水。我睇唔係啦，廁所兜水係有爽身粉，但係梁仔個身就冇。照我估計，好有可能係個匪徒抄呢個櫃桶嘅時候，唔覺意倒瀉咗啲爽身粉，啲爽身粉入咗眼，佢就衝入洗手間度洗面。所以嗰兜水入面嘅毛髮，好有可能係個匪徒留低。咁我成兜水攞翻去化驗，條毛髮我 send 過去 check DNA。攞埋支鐵筆同埋插埋個匙羹翻去化驗。好啊。咩得嘛？我落去睇睇 Ivan。OK。添 Sir， 我仲想上去揾你添。搞掂晒啊！有咩發現啊？呢度，奇叔咧就喺呢度俾人打傷，地上邊同埋門上面血跡咧，應該都係奇叔嘅。由血濺嘅情況睇嚟咧，應該係近距離嘅重擊，但係噴出嚟嘅血唔係咁多，相信就唔係用利器造成。喺樓梯咧，仲有一個發現。添 Sir， 添 Sir。呢條痕似係俾咬造成，仲有少少血跡添。而且條痕係由粗變幼嘅，所以我估計兇手咧係攞住個兇器，好匆忙咁樣跑緊落樓梯，所以就喺埲牆度刮咗條痕出嚟。上面同埋呢度嘅血跡咧，我已經攞晒樣本翻去做比對。添 Sir Ivan， 係。鑑證科嘅手足啱啱除咗呢度嘅指紋，攞晒翻去比對。不過佢哋話啲指紋重疊得好緊要，同埋好花添。睇嚟匪徒應該係呢度推門走出去。呢種門當閂埋嘅時候咧，就會自動鎖住，可以由裏面推出嚟，但外面咧就推唔翻去。要開門翻入去都唔係冇辦法嘅。但係呢一種門係唔使用鎖匙嘅喎。鎖匙咪喺度咯。個匪徒曾經用一張紙皮攝住到，有可能。張小姐，最近有冇得罪人或者爭人錢啊？唔係啊 ，Madam， 你話我爭人錢啊，所以啲人上嚟爆㗎。雖然我每個月啲糧都清啊，但我清清白白冇爭人錢㗎。咁除咗你之外，仲有冇其他人有你屋企鎖匙可以喺度出入啊？我咯，頭先個衰佬前夫咯，仲有我而家男朋友。你男朋友叫咩名做咩㗎？佢叫曾浩南，賣化妝品嘅。你睇台面嗰隻 Z O2啊？男人賣化妝品？唔得嘅咩，阿 Sir？乜
你咁 out 㗎？話時話你真係要保養下。如果你要買嘅話，記住揾個男朋友啦。咁除咗你哋3個人之外，仲有冇其他人有你屋企鎖匙啊 ？Madam 啊，你係咁問我條鎖匙做咩啊？我成日都唔見鎖匙㗎啦。你喺我今朝先唔見咗一條啫嘛。我而家俾人爆格啊！你問我條鎖匙嚟做咩啊？諗起都把鬼火啊！成個 LV 鎖匙包唔見咗。咁你係幾時發現唔見條鎖匙㗎？今日真係煩啊！趕住交管理費嘛，諗住交完管理費上嚟擺低少少嘢啦。點知撞到幫我湊仔個譚師奶，佢話今日唔得閒喎，咁焗住俾翻個仔我。咁我約咗朋友上深圳㗎嘛，咁咪學住佢翻入房瞓覺咯。我睇住佢瞓着我先走嘅。你明知得一個小朋友喺度，你仲上深圳？我唔覺得有啲咩問題喎。我個禮拜都係咁樣㗎啦，約下啲朋友去整下指甲做下 facial 咁樣。呢次仲要買翻個 LV 鎖匙包添。你上去搞咁多嘢，都起碼要5-6個鐘啦，嗬？本來就係嘅，不過管業處打嚟話我屋企俾人爆格啊嘛。你睇屋企搞成咁樣，道門又俾人拆咗。話時話，你哋警方會唔會賠償俾我㗎啦？張小姐，由於你疏忽照顧兒童，稍後我哋會同律政司商議，唔排除會控訴你。而家咩事啊 ，Madam？我又唔係夾住佢喺鐵閘度，我次次翻嚟都有俾飯佢食㗎。你而家告虐待啊嚇？我同個衰婆離婚都離咗半年啦，要爆佢格唔係等到今時今日㗎。喂 ，Madam， 你哋唔係懷疑我啊嘛？我哋睇過大廈大堂嘅閉路電視錄影帶，喺今日傍晚嘅6點10分，你去過嗰度，6點20分就離開。係啊，我想過去啊，我咪同你哋講過咯，個衰婆撻咗我隻金撈啊嘛，我過嚟問佢攞翻啫喎。咁呢10分鐘你做過啲咩？我淨係企喺條走廊度係咁撳鐘咋，撳極都冇人應，咁咪走咯，唔通仲踎喺度啊？早知係咁啊，我唔俾翻條鎖匙佢啊！咁張燕瓊係幾點鐘問你攞翻條鎖匙嘅？晏晝3點幾咯，霎時打個電話嚟話上嚟就上嚟，我都唔知係咪前世欠咗佢嘅。唔該，快啲啊！我趕時間。你真係好鬼麻煩㗎，成日唔見屋企鎖匙，遲早咧帶個仔出街咧，連個仔都唔見埋㗎啦。係就好啦，一個先嘅贍養費都唔俾我，塞個仔俾我。啊，攞啊，攞啲貼佬啊！多謝。跟住我恰咗一陣，5點幾起身就發現唔見咗隻撈啦。我記得明明將佢擺咗喺台面㗎嘛，係個衰婆上嚟之後就冇咗啦，仲唔係佢撻？唔怪之得啊！嗰陣時佢雞咁腳咁走啦。我之後打電話俾佢啦，打極都冇人聽。喂，咁撈喎，我仲唔殺上去問佢攞翻啊？咁即係你上咗去10分鐘，咩都冇做過，淨係撳鐘。好奇咩？佢喺屋企裏面啊，瞓到死豬咁啊！之前啊，我試過撳鐘撳足半個鐘啊，佢先死出嚟開門啊！喂 ，Madam， 唔係撳鐘撳得耐都當係賊啊嘛？咁6點20分到7點半呢段時間，你去咗邊度？之前我有2把架撐留咗喺我開工嗰度，我伙計幫我 keep 住咗，我咪揾佢攞翻咯。我搭小巴去到太子附近，攞完之後再翻嚟抄翻個死婆嘅。咁你俾你張八達通我 check 下入邊個記錄咯。俾你都冇用啦，阿 Sir。架小巴入錢㗎，我仲俾咗4個半，蝕咗3毫子啊！咁巧？咁你俾你伙計電話我打去 check 下咯。好啊，我俾佢電話你咯。如果佢冇上深圳嘅話，你幾時都揾到佢啊！添 Sir，我驗過何中泰啲工具上面嘅木碎，啲木質咧同張燕瓊屋企嘅木門係完全唔同嘅，而且木門嘅纖維入邊咧有啲啡色嘅物質，精細係鐵鏽。我都啱啱將何中泰嗰把工具同埋張燕瓊屋企嗰把門鎖嘅花痕做過比對，證實係唔吻合嘅，而且何中泰嗰把工具係冇生鏽。咁唔該晒你，添 Sir。Madam， 我喺醫院了解過2個傷者嘅情況。根據醫生所講，其中係俾硬物重擊後腦，導致頭骨碎裂、腦部有積血，到而家仲未到過危險期。咁梁仔咧？佢就好彩，添 Sir 發現得佢早，及時送去醫院。醫生幫佢打針同洗胃之後咧，已經醒翻冇事。
但係醫生話，如果超過4個鐘都冇俾人發現咧，就可能連命都冇添。 Madam， 我揾到何宗泰講嗰個伙計啦，證實條友冇講大話。案發嘅時候咧，佢真係去咗太子攞翻啲假餐。添 Sir 都話佢啲工具同撬鎖嘅痕跡唔吻合，所以爆竊嘅人唔係佢。咁我哋而家真係冇晒線根。唉，咁唯有希望奇叔可以快啲醒翻，俾到新料我哋啦。喂，你今晚咧仲使唔使翻去趕稿嘅？唔使啦，晏晝趕起晒。喂，仲咁早，不如睇翻場戲啦。有套追憶咧，我本嚟諗住咧同阿 Bell 睇嘅，不過呢排咁忙咧，等到佢得閒都落畫啦嚇。我諗住睇阿 Bell 同你食餐飯咧就可以走噶啦。你唔係真係諗住用到我盡晒係嘛？啊，做兄弟啊，講埋啲咁嘅衰嘢你啊，打你啊！去邊度睇啊？唉，最衰啊！皇后戲院係拆咗，佢啲位啊又闊又好坐啊。其實唔單止皇后戲院拆咗啊，皇后碼頭都拆埋啦，好多地方都變晒。啊，你話咧，我哋以前蒲開嗰幾檔大排檔，仲喺邊度㗎？我真係唔知喎，都好耐冇過嗰邊。喂，我哋以前成日去緊波樓咧，你估拆咗未啊？應該未啩，我揸車經過咧，仲見到個招牌。啊，個波地，你仲記唔記得啊？嗰次你俾大計啊，鏟到你腳磨晒薑啊，足足成個月先好返。你夠係啦，你俾阿肥波鏟到成個飛起跌落嚟，啪一聲，我以為你腳都斷埋添啊！啊，追憶咧都係等出碟先睇，我諗到有出戲啦，仲精彩喎！唉，大排檔變咗做地鋪，波樓裝修過晒啦，好似咧淨係得翻呢度冇乜點變咧。以前呢度就係我哋慈雲山雙龍體嘅，家陣交晒俾佢哋咯。哇！喂，見到佢哋咧，好似見翻我哋以前咁喎，3句唔埋嘈，一嘈喐手噶咯喎，奮鬥青年嚟噶喎。我記得，仲自命江湖兄弟，懶豪氣啊嘛，懶義氣啊嘛。一個咁老土㗎你，驚失散啦！而家我逼住要走，但係10年之後咧，我大個啦，到時想做咩都得。咁到時英雄再見咯喎，齊齊食大茶飯。好，10年之後一齊食大茶飯。見唔好啦，係冇講咁多飲嘢啦。你打乜嘢啊？飲嘢啦！10年後食大茶飯，真係幾鬼老土啊！但係呢餐大茶飯一等就等咗10幾年啦。咁抵唔抵等先？咁抵唔抵就要睇你啲腳法同10幾年前比有冇進步啦。切，而家好過你添啊！嚟啊，嚟㗎啦喎！喂，你咁樣扭法，跟住扭親條腰啊！你都未扭親，我點會扭親啊？喂，就算我扭親都唔驚啦，我兄弟法醫嚟㗎嘛嚇！除咗劏我之外，都識醫我啩？我一定識醫你，但我驚咧，你扭得太認真嘅時候，我要劏你啫。哇！我咪好驚。耶！早晨，我整早餐啊，啱唔啱啊？我唔愛啦，掛唔掛我波啊？鎖匙扣喺邊啊？尋晚你撳鐘，我開唔俾你嘅喎，我唔覺眼你揸住鎖匙。乜奇啦？跌咗邊度咧？你翻嚟嗰陣都醉醉地㗎啦，你話 Ivan 車你翻嚟㗎，會唔會跌咗喺佢車啊？阿 Bell，咩事啊？有個伙計調咗更啊！我今晚 off。你上次話想睇追憶嘅，不如今晚睇啊！唔得啊！阿 Sam 咧，佢唔見咗隻水晶波鞋啊！吓？琴晚我送佢翻去嘅，我揾架車又冇啊！我攞咗半日假啦。我啱啱去過啦，琴晚食飯喺餐廳揾都揾唔到啊！你哋仲去過咩地方啊？大排檔啊，波樓啊，好多地方喎。使唔使我放工出嚟幫手揾啊？等你放工再算啦，話唔定到時候揾到咧。好啦，再打俾你，係。個鎖匙扣好靚喎，你唔似會用呢啲鎖匙扣喎。丁丁送俾我，上邊每一粒水晶
佢親手一粒一粒咁黐上去。我係阿 Sam， 而家唔得閒聽你電話，請你嗶一聲之後留低口信啦。喂，阿 Bell。點啊？揾到啊？未啊！我去過晒我哋琴日去嘅地方，都揾唔到。咁阿 Sam 嗰邊點啊？頭先我打過俾佢啊，佢飛咗留言。係啦，佢電話成日都飛咗線，打佢 office 又冇人聽喎。其實餐廳啲人講咧，話 Sam 已經早我一步揾過㗎啦。啊，你行唔行得開啊？我想咧，你去4樓嗰度睇下佢喺咪度。得，我而家上去啊！有咩我打俾你。唔該，飛咗去留言。原來你真係喺度。我同 Ivan call 咗你成日，你電話又飛咗去留言。頭先上你 office 揾你先知道你嘅電話叉緊電。係啊，今日落到樓先發覺，原來我電話冇晒電，跟住又放咗 office 度叉，然之後出咗成日，我都啱啱先返。Ivan 話咗俾我聽，你唔見咗隻水晶波鞋。我知你而家咩心情。就好似嗰日我唔見咗 Jason 送俾我支筆一樣，嗰次都喺呢個天台，你安慰過我㗎。做人一定要有希望，其實快樂係可以自己爭取嘅。我做得到，你都做得到㗎。我諗我唔使講，當中嘅道理你都明白。我梗係明啦。我記得我講過，我話快樂係要自己爭取，我做得到，你都做得到。原來講嘅容易，當真係發生喺自己身上嘅時候，係好難做得到。當我知道唔見咗丁丁送俾我水晶波鞋嘅時候，就好似你當日咁樣，成個人發晒毛四圍揾，餐廳、屋企、球場、office、車，總之可能唔見波鞋嘅地方，我全部去過晒。但結果我都係揾唔返。跟住我就漫無目的咁揸住個車四圍兜，兜下兜下，竟然俾我兜咗一笪好耐冇去嘅地方。你知唔知香港邊笪地方睇日落係最靚？邊度啊？係百麗。你成日嚟㗎？哦，成日同啲女仔嚟啊嘛？我真係冇你咁得閒，不過硬係唔知點解今日帶咗個白妹仔嚟啫。喂！嗰次我哋仲啱啱救咗個阿婆，丁丁個傻妹搞到成面泥，我仲笑佢成個污糟貓咁添。佢笑得好開心，好得意。成個細路女咁樣，
跟住我哋一路行翻嗰一個村口度。丁丁就喺個村口度送咗個波鞋鎖匙扣俾我。你係叫做阿心，我係叫做阿丁，我哋又啱合作做完善事喎，咁咪叫做善心乜丁咯。嚟，為咗慶祝我哋善心乜丁第一次合作成功，俾隻手嚟啊！送俾你㗎。我收咗隻波鞋，善心一丁就咁樣開始。善心一丁。個傻妹話想以後同我一齊做多啲善事，呢個名係佢改。丁丁佢最多鬼主意，個訂婚 party 係佢一手包辦，間餐廳好靚，嗰日好熱鬧，每個人都玩得好開心。嗰日丁丁特別靚，不停咁笑。我喺度諗，早知佢係咁開心，我就應該早啲同佢訂婚。仲有一次我拉佢睇婚紗相，佢見到張婚紗相之後，開心到又喊又笑。好靚啊！丁丁真係一個好可愛嘅女仔。佢真係好可愛，好得人中意。丁丁雖然離開咗呢個世界，但個地球仍然要轉，我亦要繼續我嘅生活。波鞋唔見咗已經係事實，就算我點揾都揾唔返。但我今日終於諗通咗一樣嘢，我鼓起勇氣去咗一笪我一路都唔敢再去嘅地方。原來櫥窗嗰張婚紗相已經換咗，不過換咗婚紗相並唔重要。我同丁丁以前嘅片段，永遠都會喺我心裏邊。如果丁丁知道你可以放低呢個心結，佢一定會好開心。佢一定會。咁我冇嘢好做啦。有啊，你睇下，今日個鹹蛋黃咁靚，我想企喺天台度欣賞耐啲啊。誒，你幫我落同 Ivan 講聲，又叫佢唔使擔心，我冇事。OK，咁我唔阻你啦。Thank you。心裏問你聽到麼？你別真的忘掉我。昨日若細雨經過，願一生中有你，無奈分開後會無期仍等你，直到你記得起相擁中最美，無奈今天絕望遊離仍等你，直到再吻着你。感覺像聽到我夢。